大家好，又係我 Kerry 啦。嗱，4年前呢，我做過一個平底鍋叉燒，已經有77萬人睇過噶啦。咁之後網上都好多煎 pan 叉燒之類嘅嘢啦。咁其實我嗰個叉燒已經好簡單。咁今日再嚟一個更簡單嘅電飯煲叉燒，基本上呢，零失敗嘅，絕對好食過你出邊買。就嚟中秋啦，如果你想做節嘅，咁咩屋企自己整啦。嗱，我哋慢慢睇下。嗱，然後咧，我哋睇下今次嘅原材料先。嗱，500個 gram 左右嘅梅肉扒。嗱，盡量揀啲厚啲嘅。嗱，呢急凍嘢我已經解好凍噶啦，街市有得賣噶啦。或者買啲一條條嘅翻嚟，而家都有得賣噶啦，街市。改去長方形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會有啲碼嘅啲配菜啦。我哋有啲洋葱、乾葱同埋呢個蒜頭嘅。嗱，啲洋葱咧，你切粗啲得噶啦，粗啲。我哋攞嚟煎煲底嘅，等間嗱，乾葱蒜頭又係咁啦，壓一壓佢就得噶啦，唔需要特登再切細啲，唔使大粒啲反而仲好嘅。因為我呢個方法咧會輕輕焗一焗佢先，所以我哋會有啲碼咧，令到佢味道更加好。嗱，啲梅肉扒咧攞翻嚟啦，嗱，跟住咧佢通常一塊塊噶嘛，咁我哋將佢改翻做好叉燒咁嘅形狀，長條形嘅。長條型嘅，如果你可以改得到2-3 cm 嘅厚度咧，就會更加好啦。因為以前難揾啲，而家街市咧佢會有啲一條條嘅梅肉賣嘅啲凍店。嗱，跟住咧我哋用刀背咧稍微拍一拍佢，稍微拍一拍得噶啦，唔好拍死佢，即係唔使拍斷佢，鬆一鬆佢，令佢放鬆咁咧，等間焗嘅時候咧，佢會更加腍嘅。同埋咧，你見到有啲筋位咧，白色嗰啲咧，我咁樣切一刀，咁樣佢會即係就唔會收縮。嗱，跟住我哋將嗰啲蒜頭啦、乾葱咧，我哋放埋一齊先。然後啦，我咧就會用叉燒醬同柱侯醬嘅。咁份量咧，我寫咗喺熒光幕上邊。如果你冇柱侯醬咧，淨係放叉燒醬就 OK 啦。跟住咧，我哋會有啲米酒嘅。今次我會用到米酒，用米酒係會香啲啦。你冇米酒嘅，任何攞嚟煮嘢食嘅酒都得噶啦。咁但係要有少酒，啲咁多水，係啦，睇佢唔好咁結身嘅啫。跟住咧，嗱，我哋先撈勻佢先。嗱，然後跟住我哋放啲肉落去，撈一撈佢。嗱，通常咧呢啲咁嘅嘢咧，能夠嘅話最好醃過嘢啦。如果你真係冇時間嘅，6個鐘啦，佢先好味嘅，味道先入到味嘅。嗱，我哋撈一撈佢先，慢慢嚟，因為咧可能個汁比較結啊，唔好用筷子咁撩下撩下得啦，唔使用隻手落去噶。咁啲肉咧表面咧黐到啲醬咧就 O K 嘅啦，睇下慢慢去自己醃。嗱，跟住我哋放一隻蛋落去。嗱，呢個步驟好緊要嘅一個竅門嚟嘅，令到佢出嚟咧。熟咗之後咧，佢表面咧更加滑，更加靚身，更加滑。呢個其中一個竅門嚟噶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放雪櫃得噶啦，撈勻佢。嗱，可以唔需要落油啊，就咁得噶啦。嗱，然後啦，一煮佢啦。嗱，電飯煲，嗱，我哋放啱啱啲洋葱落去咧，好粗嘅啫。然後我哋落少油落去。嗱，跟住咧。撩下啲洋葱，嗱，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撳去煮飯嗰個掣噶啦，因為佢冇咁快嘅。嗱，然後我哋將啲叉燒咧鋪平佢，咁咧我呢度咧差唔多600個 gram 度咧，佢啱啱好噶啦，啱啱好一層。麻煩大家有可能有廣告，你可以一邊欣賞美麗嘅廣告，一邊幫狗狗貓貓掃背啦，廚房呼吸下或者騎樓行下嘅，唔該唔該。嗱，而家已經開緊火噶啦，所以好慢嘅。但火力咧唔到你控制嘅，電飯煲控制，所以由得佢啦。嗱，嗰啲醬料咧倒晒落去，嗱，撳開火，冚蓋，即係由得佢，唔好理佢，等佢自己煮一次，等佢自己煮一次。好啦，你已經見到啦，嗱，佢已經煮緊噶啦。咁你其實可以唔使理佢，由得佢。我哋將佢基本上咧，佢咁厚咧，其實咧你可以煮到佢7成至8成熟到啦。咁就 O K 噶啦。嗱，跟住咧佢自己會跳保溫嘅，跟住咧我哋可以開蓋，基本上睇下佢
嗱咁嘅狀態啦，你唔需要擔心佢唔熟嘅，等間我哋仲有步驟咧，會令到佢熟嘅。咁下邊咪好多汁嘅，啲汁攞嚟撈飯，唔好嘥啊，好好食啊！嗱，我哋攞佢出嚟，咁我偷咗嚿食啦，咁試一試啦。嗱，跟住係咪好多汁嘅？啲汁我哋倒出嚟，攞嚟撈飯，俾小朋友食得好正嘅呢個。因為佢厚身咧，我哋用呢個步驟令佢去到7成8成度咧，佢會軟身啲、腍啲嘅。如果你直接咁煎熟佢咧，咁厚嘅肉咧，一般嚟講咧好韌嘅會。嗱，跟住咧我哋洗一洗嗰個內膽啦，然後我哋再撳呢個煮飯啦。嗱，跟住咧我哋又俾少油落去啦。因為咧直接煎咧，好多時候你表面咧個顏色已經好深色，但係入邊仲係生嘅。咁你夾硬嚟咧，佢咧就會硬啦，唔腍啦。如果你慢火、慢慢火，啱啱咁樣先焗到去7、8成，然後我哋而家先去煎，令到佢上色咧，咁出嚟嘅效果會好啲。我上次都係咁樣做嘅。嗱，跟住咧，嗱我哋咧落油啦，跟住攞啲叉燒落去啦。嗱，然後啦，嗱基本上咧2湯羹嘅麻糖或者蜜糖咧就 OK 嘅，但我落多咗，我落咗3湯羹。你哋咧2湯羹就夠噶啦，跟住咧而家呢個步驟咧就話我哋要落啲糖落去，令到佢上色。咁啲糖點初頭你唔會上色喎，但係當啲糖咧煮下嘅時候咧，佢會熬低咗，咁咧佢又會黐住喺個叉燒度黐得咁啱更加靚啦。同埋咧佢熬低咗之後咧，你會睇到佢個色咧，成個叉燒個色都唔同，會更加靚仔嘅。嗱，慢慢嚟，而家我哋開始煮佢啦。基本上咧係零失敗，因為點解咧？你想開大啲火唔得，你想收細啲火又唔得。咁基本上咧就係我哋將佢交晒俾個電飯煲去處理得噶啦。我哋慢慢落咗咁多糖落去，我哋慢慢咁由得佢慢慢煮下咁樣，佢自己咧啲顏色會越來越靚嘅。中途咧嗱，如果佢彈翻上嚟嘅。你繼續咁煮飯咧，中途咧我會覺得我又多咗啲糖咧，我倒緊啲出嚟，所以2湯羹就夠啦。嗱，你睇下啲叉燒啦，已經深紅色就變咗，等間你會見到有啲窿邊嘅啫。嗱，就係咁樣啦，慢慢煮下啲糖會雕，即係佢剪低咗咧，佢啲色就越來越靚。咁咧，你啲叉燒就好靚仔，睇下嗱，嗰啲有少窿邊咁樣咧，開始啦，好簡單嘅方法嚟㗎，其實佢食咧唔平嘅。你燒臘鋪買呢個凍冰冰嘅，所以咧自己整啦，好簡單，一個電飯煲搞掂。買啲梅肉扒翻嚟，街市有噶啦，凍肉得噶啦，唔使用新鮮嘅。嗱，食得噶啦，基本上。嗱，整完呢個叉燒之後咧，你洗煲嘅時候咧，嗱，好簡單，可能啲糖咧凍咗會硬嘅。咁其實你倒啲水落去，跟住咧撳個開煮飯掣。由得佢煮翻溶啲糖，跟住倒咗去咧就 OK 啦。啊，好靚仔㗎，好靚仔，靚仔佢哋出邊賣，自己做咧趁熱食咧好正嘅。當然啦，如果你用五花肉咧係會更加正嘅。用五花肉啊，揾啲瘦啲嘅五花肉。嗱，搞掂啦，食得啦，我已經攞咗出嚟啦。剩翻啲糖咧倒咗去啦。嗱，我哋剪少少出嚟睇下。我懶啊，冇用砧板啊，揾鉸剪剪咪得咯。有時呢把咧，嗱，熟肉剪嚟，我有2把鉸剪，一把生肉，一把熟肉。鉸剪你都分生熟啊，盡量。嗱，搞掂，係咪好靚仔咧？好腍身噶。嗱，麻煩咧未訂閱咧，請訂閱係免費嘅，可以話俾我 like 我啦，分享俾朋友啦。嗱，好嗱，佢甜甜地，因為都係當然甜啦，叉燒表面係甜嘅，咁咧但係咧俾人淋身嘅，咁呢個電飯煲就搞掂啦，幾好咧。當然啦，用平底鑊煎都得嘅。嗱，希望大家中意啦，今日都差唔多啦，好簡單噶，中秋做切菜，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